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e， 今日要為大家介紹嘅係一個五子無桃去濕湯。我哋就嚟睇下有啲乜嘢材料。五子無桃200克，瘦肉300克，茯苓50克，淮山60克，薏米50克，扁豆50克，赤小豆50克，無花果4粒，同埋陳皮2個。首先，我哋將個陳皮喺啲水喉度洗乾淨先，將佢底底面面都捽一捽乾淨佢。咁然之後呢，就浸佢15分鐘啦。然之後就將佢嗰啲殼刮咗佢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呢？陳皮係廣東三寶之一，仲要係排第1位㗎。就係因為佢一塊咁簡單嘅陳皮，佢嘅功效咧就已經有好多啦。佢唔單止能夠止咳化痰，仲可以健脾胃，而且仲有抗氧化、降脂、抗炎、補肝等嘅作用㗎。所以喺我哋平時煮餸啦、煲湯啦、煲糖水嘅時候咧，都不妨用多少少陳皮。好，我哋啲囊刮乾淨呢，就將啲陳皮擺埋一邊先。好，跟住再嚟呢，就係處理啲瘦肉啦。啲瘦肉呢，我哋同樣啦，每次我哋都係噶啦，就喺個水喉度將佢洗乾淨先。咁然之後呢，洗乾淨咗嘅時候呢，我哋轉頭就要將佢飛一飛水啦。記得啦，我哋要將啲肉出水嘅時候，一定係要凍水落，然之後啦先至着火，就大概滾佢8至10分鐘。咁你都會見啦，啲水咧就面頭咧都會有啲白色嘅泡沫㗎喎。咁嗰啲咧其實就係啲肉入邊嗰啲血水或者啲污糟嘅嘢，佢就滾咗出嚟嘅。咁我哋一定要用凍水去落嘅時候咧，先至會將嗰啲污糟嘢可以逼得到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熱水咧就做唔到呢個效果噶啦。咁記得啦，我哋將啲瘦肉出完水之後咧，一定都要喺水喉度逐嚿將佢洗乾淨，因為頭先我哋逼咗出嚟嗰啲污糟嘢咧，其實都仲會黐住喺嚿肉度嘅。咁我哋將佢喺個水喉度洗多佢2轉，沖多佢幾沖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瘦肉擎乾備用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處理嘅就係五子無桃啦。同樣啦，我哋喺個水喉度將佢沖一沖洗先。咁你見佢係翹埋咗，即係一紮咁樣嘅。呢一隻咧，我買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係野生嘅五子無桃嚟嘅。咁我就即管試下啦，睇下同平時嗰啲會唔會有分別啦。平時嗰啲咧就唔會有咁多酥酥嗰個位，通常都係好似嗰個上面頂頭嗰啲咁嘅位多啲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都照試下啦。你會見啦，洗咗第一浸之後咧都幾污糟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再養多佢幾養啦。咁然之後洗乾淨咗，咁洗到佢啲水比較清嘅時候咧，咁然之後咧我哋都要將佢再浸多佢20分鐘，然之後先至攞去煲嘅。咁同樣啦，如果大家係用明火煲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咧，最起碼浸翻1個鐘頭先攞去煲，咁就會好啲，就會煲嘅時候咧就會出味啲啦。又同大家講下五子無桃嘅功效啊！五子無桃係可以健脾補肺、行氣利濕、舒筋活絡、健脾化痰㗎。跟住就嚟處理其他嘅材料啦。呢個係茯苓。其實佢同茯神啦，同埋雲寧咧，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喎，只不過係個切法唔同，所以有唔同嘅名嚟㗎咋。茯苓係有利尿消腫、安神嘅療效㗎。跟住我哋落嗰個就係扁豆啦，扁豆係有健脾除濕嘅功效㗎。淮山同樣都有健脾胃嘅功效㗎。跟住赤小豆同樣都可以有去濕嘅功效，所以佢同扁豆係孖寶嚟㗎。跟住我哋好熟悉嘅生薏米啦，生薏米唔單止可以健脾胃、利水消腫，特別對流行性感冒均有療效㗎。
我哋就嚟睇翻呢度啲材料啦。我哋要將佢全部揾個篩啦，將佢盛一盛，咁然之後洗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將啲材料咧就好容易跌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就係咁樣重複將佢洗幾過水，直至咧我哋洗完啲水出嚟咧係清嘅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擎乾水備用啦。跟住再嚟處理就係無花果啦。同樣啦，我哋喺個水喉度將佢捽下佢，沖洗下佢，逐個咁樣去將佢嗰啲接位打翻開啦。然之後咧洗乾淨佢，確保咧就唔會有啲灰塵咧就會喺啲窿窿罅罅度啦。咁然之後洗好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切開啦。咁都係以往我一貫啦，我都係中意將啲食材咧切到佢細細粒。咁然之後咧，就等屋企人咧喺飲湯嘅時候咧，將啲有益嘅食材都食埋佢㗎。好似無花果咁，本身就有化痰止咳嘅作用，而且咧佢入邊嗰啲籽咧都係有通便嘅作用㗎。所以我哋就唔好浪費啦。好，我哋就將所有嘅材料全部倒晒落去個煲湯煲度先，然之後咧，就將啲果皮都擺埋落去啦，跟住就仲有五指毛桃啦，再將啲瘦肉都擺埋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翻2公升水落去，記得啦，如果用明火煲嘅，最少要用3公升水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將佢冚翻個煲蓋，跟住撳埋個煲湯掣。哇，咁快，煲湯又煲好啦。當個電煲咧自動放咗氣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打開個蓋，然之後咧再煲多佢10分鐘。咁咧你就會見到啲湯咧，好似而家咁樣就好濃郁噶啦，亦都係有一陣好香嘅味道。一煲能夠可以送走濕氣，令到你飲完舒服晒嘅湯又搞掂啦。快啲試下買材料煲嚟同屋企人一齊分享下啦！今日同大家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。嚟緊我仲會有更加多精彩嘅嘢同埋食譜會同大家分享㗎，所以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、打開小鈴鐺同埋分享啊！咁樣你就唔會錯過我嚟緊嘅新片㗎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收看。大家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嚟㗎，我係 Christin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